係朝朝都係咁起身搭校巴，自己一個冇機打，好悶啊！哇，佢就好啦，有咁多個 friend。如果好似佢咁大個就好啦，中意講咩就講咩，做咩就做咩。喺學校同出面要係咁樣先至得人中意噶嘛。我要好似佢哋咁樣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實俾人笑啦。有時候覺得心裏面好似有啲空，卡住咗啲嘢，好唔舒服，但係又唔知道點樣整走佢。喺學校同出面都要做一個令人羨慕嘅人，令人覺得我好好。到底我係滿足人定係滿足自己？點先係真正滿足？點先係一個真實嘅我？咦，嗰幾個哥哥姐姐仲有型喎，佢哋有手機，有得打機，但係佢哋唔去打機喎，但係用盡全力咁樣敬拜耶和華，周圍嘅人都好欣賞同埋羨慕佢哋，到底係點做到嘅呢？喺呢度唔使扮型，唔使死盯，你可以大笑，都可以喊，你可以好舒服咁做返自己。天父，你見唔見到真實嘅我啊？我應該點樣做先做到一個乾淨又滿足又合你心意嘅人啊？